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Airlink 嘅平台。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用 Google Earth 去點樣咧瞬間看地球，向世界出發啦。好，大家請望熒光幕度先。而家咧，我就開咗個 Google Chrome 去個 browser 嗰度。咁一開始嘅梗係 search 個 Google Earth 先啦。但係今次咧，我想教大家用咧，唔係 Google Earth 咁簡單，係加個 Pro 嘅。點解佢用 Pro 咧？因為裏邊更加多嘅 function 係俾我哋去用啦。咁啊，我哋望個地球更加清澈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度咧有個授權碼俾我哋嘅，即係話咧而家 Google 咧就將 Google Earth Pro 呢個平台咧可以免費俾我哋去用。咁嗱，我哋咧首先咁啊下載先，係啦，咁就會將個 document 咧 download 咗啦。咁 download 咗個 document 咧，咁你就撳翻啲 next 啊 finish 咧，咁就可以做得到噶啦。咁呢度就唔詳細同大家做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就當大家已經下載咗噶啦，咁就撳翻個 start，係啦，咁啊，然之後打 Google Earth Pro 就會出得到個 Google Earth 出嚟噶啦。咁授權碼嗰啲你就照寫翻，打翻落去就係 GEPFREE 咁就得噶啦。嗰個然之後就成個地球出咗嚟啦。咁啊，一開始咧，我哋不如揾個地方去啦。咁啊，揾下我就近嘅地方啦。好啦，我諗到幾個地方可以去嘅，咁就不如帶大家去睇下樓先。好啦，第一個我想去呢就係瀛海，係啦係啦。你估我係咪想買樓？睇下先。好，即時去瀛海啦！哇哇哇哇哇，好犀利啊，好犀利啊！好似坐過山車咁樣。嚟到瀛海咯喎！好啦，咁第一時間撳入去睇下啲咩睇先。瀛海啊，點樣撳嘅咧？呢度啦，有個瀛海喺度啦。咁咧應該咧，刪翻呢個刪翻呢一個 tag 出嚟先。好啦，呢個瀛海一開始咧，我哋要加個標籤俾佢先，我就標喺呢度啦。好啦，標完咧，大概係未命名嘅喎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？係啦，個命名咧。咁就標咗喺呢個位置啦，瀛海。咁你就打翻瀛海嗰個地標落去先。咁我就 paste 翻落去瀛海啦。跟住撳確定，係啦，瀛海就擺咗呢一度啦。咁已經標籤咗個地點啦。咁第二個地點我仲想去邊呢？咁睇樓嘅睇幾間嘅啦，睇幾個地方。第二個咧就天宇海。啊，你估瀛海貴啲定係天宇海貴啲呢？啊，咁多呢啲咁嘅名嘅。喂，去咗邊度？去咗邊度？聽濤雅苑天宇海，係啦，呢個就南少少嘅地方嚟嘅。咁呢個地方又標籤佢啦。哇，我真係多樓想買，同大家睇樓。有天宇海啊，唔知仲有啲咩海嘅呢？有天宇海，又有瀛海，仲有另一個海，不過係海典灣，又去海典灣咯喎。原來喺隔離啫，今次我又再標咯喎。好啦，第三個地點就係海典灣啦。第四個你估係邊一度？係銀湖天峰啊，都係同海有關嘅。不過嗰個係湖，頭先嗰啲係海，係啦。又有湖，又有海，唔知有冇江嘅咧？又有河咁樣。喂，去到北咯，去到北咯喎，銀湖天峰咯喎。又再標下先。好啦，係啦。sorry，撳錯掣，再嚟個銀湖天峰。唔知有冇天湖嗰啲咩天湖鵝睇嘅咧？天鵝湖啊，sorry，天鵝湖係啦，天鵝湖睇嘅咧。好啦，今次又再標籤咯噃。OK，呢個位置嗰度，我又再 paste 翻頭先嗰個銀湖天峰落去啦。好啦，我乜嘢都 paste 晒啦，咁而家可以點樣做呢？好啦，四樣嘢都有晒，而家梗係做睇樓噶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就揾條路線點樣做咯噃。好啦，要撳路線嘅話，應該撳邊度呢？而家呢個呢，有新增地標啦，呢個係多邊形。好啦，第三個呢，就係新增路徑啦。今次我哋想加條路徑落去，咁啊撳一撳先。出咗咯噃，咁呢度打翻啲字上去啦。今次我會打睇，係啦，睇樓，
路線，我哋要揾一條去睇樓嘅路線啊，咁我哋先至知道咧，究竟咧點樣行去買樓啦。嗱，喺呢個 moment 咧，千祈唔好咁 enter 住喎。點解咧？你要畫條路徑出嚟嘅。我哋將呢個擺埋一邊先。好嗱，咁我哋畫之前咧，揾翻個4個坐標出嚟先。而家咧銀湖天風有迎海，仲爭2個喎。係啦，咁咧就撳個滑鼠咧，有個圓軸噶嘛，可以咧走嚟走去噶嘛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咧將佢放細翻啲先。係啦，呢個放大，放翻細佢先。係啦，跟住個 shift 咧就將佢移翻個平位先。咁咧我要轉一轉位喎，仲要係啦，再整翻細啲，仲未見到，係啦，出翻嚟啦。好，咁咧而家有翻嗰啲位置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開始畫噶咯喎。如果你係我嘅話，會點樣睇樓先呢？海點灣、天宇海、迎海、銀湖天風，梗係由迎海一路殺落去啦。咁咧，我哋由迎海嗰度畫落去咯喎，一畫過嚟，畫咗去銀湖天風，跟住繼續畫到去天宇海，係啦，跟住咧就畫埋去海點灣，咁就畫晒噶啦。好啦，咁畫晒可以點樣呢？畫晒呢度就撳個確定啦，就完成咗啦。咁咧呢度有個 button 咧可以撳嘅，咁啊睇我哋條路線點行咯喎。撳入去，即時由過山車去咗銀湖天風度先。哇，條路線喺度行緊啦，一路行，由銀湖天風行咗迎海，跟住無啦啦翻源頭啦，再行過。哇！穿越咗時空咁樣，啱啱嗰條啦，哇！好靚啊，真係好似航拍咁樣而家，定似孫悟空咁樣啊，瞬間轉移，哇！樓都撞爛晒，畫得唔靚冇計，亂咁畫，哇！穿越咗個地方啦，一嚟咧應該就係去到天宇海定海點灣咁鬼多海，哎呀唔係好記得添。類近嘅嘢啦，咁啊望得到成個馬鞍山好鬼死靚啊！真係一路去，或者仲未停嘅，而家去一條馬鐵個路線啦。不過咧少少輕機，可能個 RAM 都食得比較大啲。好啦，見得到天宇海啦，然之後隔離咧就係海點灣。嗱，條路線咧大家可以再畫得好啲嘅，我求其畫嘅咋。咁啊，你應該咧去 zoom 大啲佢再畫落去。咁啊，而家就回程路線啦，係啦。咁咧平時畫嗰啲路徑咧就係咁樣做噶啦。好啦，等佢去埋先。我哋一次過望晒成個馬鞍山嘅景觀啊，飽覽晒啦。呢度應該係富寶花園，係啦，啱啱過埋啦。咁而家進入翻去銀湖天風睇呢個天鵝湖啦，右座。OK，嚟到呢個烏溪沙啦，好鬼死靚啊，真係。好，啱完咗。OK，finish。好，乜都做晒，係咪？當然唔係啦。好啦，你仲要做多步嘢咧，就係將你所做嘅嘢 save 佢啊嘛。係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撳個右 click 先，右 click，見唔見到個新增資料夾啊？我哋新增個資料夾咯喎，咁啊資料夾叫咩名好咧？同樣都係叫做睇樓路線啦，路線好啦，完成咗呢個資料夾個名啦。咁我哋咧就將所有頭先做嘅嘢咧就放落呢個資料夾裏邊，就用呢個嘅 drag and drop 放翻落去先。好啦，應該我就放晒啦，好放晒。然之後咧，撳住呢個嘅睇樓路線呢個資料夾咧，我哋就要儲存呢個位置啦。咁儲存佢咧，就喺個桌面嗰度。咦，有一個叫睇樓嘅咯喎，兩個應該唔同嘅，一個叫睇樓路線，一個叫睇樓，係啦。OK，是但啦，睇樓一啦，冇所謂啦。咁我就儲存咗啦。咁儲存咗咧，我要去 send 俾人睇個噃，我要去 send 俾人睇。咁咧，我又再撳多次個 Google Chrome 先，
咁咧，我而家要去 Gmail 度 send 嘢俾人，係啦。嗱，咁你登入咗你嘅 account 啦，跟住就可以 send 嘢俾人啦。咁我就 send 翻俾自己啦，哈哈。咁呢個就係 Google Earth 是但啦，亂打啫，冇所謂。Google Earth 1，咁咧就要加個附件落去，就係睇樓1啦。加咗落去咧，撈一撈啦。咁我同自己講 have a look，have a look，跟住就 send 俾自己。OK，咁啊 send 咗啦。咁而家開第二個 email 先。好，啱啱開第二個 email。哎呀 ，Alan send 你嘢俾我睇一睇先。好，睇樓喎，教我睇樓噃。我即時下載佢，睇佢點教我啦，冇昆我水啦。哇，即時就開翻啦。一開咗見面到呢度有個 document 嘅睇樓1，係啦，冇錯，就係撳呢一個。咁裏邊有啲咩嘢呢？有晒所有嘅 folder。好啦，所以就係話咧，你可以將個 document send 俾人哋，人哋就可以將你所儲存啊、你所望到嘅嘢咧，就可以同人哋 share 到啦。咁今日咧教 Google Earth 嘅程序啊，點樣玩啊、路線啊、睇樓啊，就去到呢度啦。下次遲啲會教大家去揾嘢食啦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